歡迎大家收睇 I Love 電視台嘅娛樂新聞台，我係你嘅主持人陸浩明，我係歐永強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收到一條觀眾提供嘅短片，就係關於 I Love You Boys 入面嘅興倫嘅喎。呢個短片嘅檔案咧叫做私房蔡興倫，一聽個名就知道影到蔡興倫個私房啊！有傳聞咧，呢條短片係一個人冒死咁樣進入咗興倫屋企，跟住將個鏡頭收埋喺牙罅嗰度拍攝㗎。但係另一個傳聞就話，因為蔡興倫咧係好想人哋知道佢係一個有錢仔嚟嘅，所以就自己偷拍自己，然後將呢個片段咧 send 翻俾各大傳媒嘅噃。都似喎。咁而家一齊睇片啦！我唔可以俾人知我住喺呢間屋嗰度嘅，大佬啊！你唔好影啦！喂，你唔入得嚟噶喂！我唔可以俾人知我屋企有泳池嘅喂，大佬啊！喂，我唔該你，喂，我唔該你啦喂！喂，唔該你唔好影我間屋影我啦喂！唔該你影我間屋唔好影我啦喂！喂，唔該你啦喂！唔該，喂唔該。